啊！而家我攞個掃把撐你哋，知唔知啊？係嘛？咁你做嘢啊，細佬坐一坐先咯。啲嘢三把四把，要霸到要好嗰啲先至係安樂㗎。嚇，係咪我上嚟啊？係咪啊？嚇！你真係啊！係嘛？嚇！得得，好啦，嚇！好啦，哎呀，汪啊！真係啊！汪啊！上嚟啦嚇！我好犀利㗎，係咪呀嚇？真係啊，並不簡單啊！我就係啊，唔玩啦，第一玩多一陣，最多俾你玩一陣，最多玩一陣，就冇得搞啦。唔好去搞咁多啲喺自己嘅知識嘅範圍之外咧，你都唔係嗰行。喂，係啊，你冧晒檔，你靠咩嚟生活？邊個借俾你？冇得借而家，銀行都冇得借而家，冇啊，其他。係啊，依家你真係好，係嘛？係好現實啊！你供乾咗之後，邊個幫你填個頭？咁你到時候點樣翻身啊？冇啦，好難翻身啊！依家咁嘅環境，你把你自己個本都輸晒，咁點翻身啊？你都醒啲啊？知唔知啊？你唔好笑口噬噬咁樣，之後喺度打交啊！千萬啊！我話俾你聽啊，我啄死你啊！知唔知啊？係啊，你好好地同我坐定定咁喺度，咁都仲可以錫下你嘅，知唔知啊？唔係我就啱攞條筋拗落去啦，知唔知？明唔明啊？係啊，醒啲先得嘅喎，唔係成日食咗又唔打交喎，係啊，坐定定拍下片喺度傾下偈咯，係嘛？我細佬啊，我細佬啊，你啊呢啲嘢，你醒到真係話釘咗落去真係，你一搞咁靚，係嘛？你又知啊？你唔好話佢會唔叻啊！佢呢啲啊，正到好犀利，聽到你講到少少嘢㗎，唔係完全聽唔到㗎。你叫佢啊，靚仔哥哥，靚仔哥哥，你識唔識我？識啊？哎呀，識喎，係啊！即係聽到你講嘢啊，佢你完全唔係話完全唔聽唔到啊，聽到㗎，真係啊！唔好啦，唔明白到呢度啦。